嗰度開始講嘅嚇。跟住咧一路講到呢個八正道，呢度都叫做謝陀道。之前個 set 齊唔齊啊？啊？之前個 set 率齊唔齊啊？咩？個 set 率啊，個人個 set 率齊唔齊嘅？齊㗎。齊啊！由業力開始嘛。有晒講。業力，跟住講到謝陀道，跟住講到八正道嘛，跟住講師生啲嘛，一路講到呢個八正道嘛，啱冇？我再重複啊，開始我哋講業力，後嚟我哋講呢個謝陀道。謝陀道講咗咧，跟住我講呢一個師生啲，師生啲講咗之後，我有講呢一個八正道，八正道講咗之後咧，我就講呢8樣嘢啦。你下一堂會講咩？下一堂咧，我就去翻呢個宿命㗎啦。之前嗰第一堂課呢個所謂嘅可能有個新人嚟聽。咁樣如果下個星期咧，我就希望有新人嚟聽啦，會有新人嚟聽。有一個唔知會唔會嚟嘅，佢本來講今日嚟嘅，或者話新嚟講你嚟唔到，佢下個禮拜先嚟，我諗佢應該會咯。咪佢都冇課啦。如果係一個要參加呢個課程嘅咧，我希望佢可以有一班新人咧，可以由呢一個輪片刀嗰度開始，由宿命嗰度開始聽咗7個課程，跟住入謝陀道，入咗謝陀道再聽呢個和合生道，咁我就聽一個 complete 嘅課程。如果你講晒一個完整嘅課程咧，基本上呢個人如果聽得晒啦嚇，佢對佛教嘅基本基礎啦，應該打得好穩，咁樣佢咧就會懂得點樣分正邪之分，佢懂得分正邪啦。係啦，因為如果我又講分輪片刀嘅話，我唔知道你哋會唔會就嚟聽，因為呢個課程你哋都聽過好多次，係啊，所以咧就我會行翻呢個，始終你要行翻呢一個課程，係啦，因為其實呢個謝陀道咧，其實都仲有好多課程可以講嘅，但係暫時唔愛啦，斷一斷先，等我下一次再有機會咧，就再 complete 啲，比如話個37道品咧，好似你話講四念處啊、四神處啊、四念群啊、四念群、五根五力七知覺呢啲咧就要講一輪嘅，跟住咧就要講18界，同埋要講呢個先至係 complete 嘅正。其實謝陀道做好多嘢，但係呢啲課程咧都好悶嘅課程，呢啲好悶嘅課程咧，都係要正式要講修行嘅人咧，佢哋先至比較會好有心機聽。一般嘅人咧，我哋先講輪片刀先。佢哋對人天道呢一方面聽咗之後咧，佢哋先至產生咗對佛教嘅一種信心，對佛教到初步嘅認識，咁佢哋先至去發起一種叫做進一步嘅禪心去學更深入。因為要邀請我哋外人咧嚟聽正法咧，我相信係唔容易，我都相信有幾困難，但係大家作出努力啦，唯有係咁。下個星期我唔知道有幾多個人會嚟再重複聽，我會響度咧，有人嚟聽我就要講，就係咁樣。睇下大家可唔可以帶到啲新人嚟啦。師父，想問你嗰個37道品佢其實係咪在家人修嘅，定係嗰啲好似大師嗰啲？唔係大師級嘅，在家人都修得。在家人都修37道品。其實佛法咧，佢嘅釋迦牟尼佛咧。佢嘅所講嘅經文咧，其實好多在家人都修得嘅，唔係全部都要出家人，有幾多個出家人？
係冇。所以喺中國或者喺台灣啊，佢哋有好多個得道者係居士啫喎，唔係出家人嚟，佢哋係居士，係咪？居士同在家修，佢哋冇出家。好似呢個淨空法師嘅老師唔係李炳南居士，呢邊都冇出家喎，係咪？但係淨空法師係佢個徒弟喎，係咪？所以咧有好多中國或者台灣嗰度咧係居士嚟嘅，佢哋唔係出家人，所以佢哋嗰啲居士啊，佢哋嗰啲法學都好犀利，都好深啊。反而居士咧，好似我哋呢個叫居士啦嚇。反正我哋做嘢呢個方便啊，明唔明啊？反而出家人咧，佢就要行喺個廟入邊。佢哋好多避忌。反而我哋出家人咧，我哋就冇持呢個出家戒。不過我哋5戒10善一定要持，最基本係5戒10善我哋一定要持。所以呢啲咁樣嘅知識咧，其實對一個信佛者嚟講咧，我哋呢度講嘅課程咧，講真啦，真係其實對佢哋好重要，好重要。你了解咗我嘅3個課程之後，你再用你所了解嘅知識啦，你再有你嘅本身睇出去世間人啊嗰啲行為啦，你覺得佢哋好可憐，真係，我覺得佢哋真係好可憐。我講一個唔好聽嘅古仔啦，就係、是、我喺洗神中心嗰度啦。我喺洗神中心呢度咧，我日日聽到悲劇，我日日都聽到悲劇。我哋洗神中心咧，嗰啲人係咪全部都係好等死咁樣嘅？係真係嘅，個個喺嗰度係咪係好似悲觀到咧係等死嘅？我一個後生仔30幾歲，佢見親我哋都講啦。洗神嘅人活唔到5年嘅，佢講唔過得5年啦，佢日都係咁諗嘅。所以家陣咧，佢做人係咪食得嘅就食，酒嘅又飲，煙仔嘅又燒。佢30幾歲，佢冇宗教思想，佢唔知咩叫做人生，啱冇？唔單止佢。其他嘅病患者同埋佢哋嘅家族，佢哋都冇正確嘅佛理嘅知識，佢哋對生命咧，你知有冇充滿悲觀，好可憐啊！我覺得佢哋好可憐。反而佢哋會覺得阿葉生，我覺得你好樂觀咯。我係啊，我明年都唔知過得關冇啲，我可能過日子㗎。咪由得佢啦！我問，因為我有腎病睇唔開啊！我都就算我正常人，我都唔知我明年過得關冇㗎。點解唔樂觀啫？佢哋個個都話我好樂觀，我係好樂觀。啱冇？所以各位有一個正確嘅佛學知識咧，我哋對人生嘅生命嘅睇法咧係完全唔一樣。我哋真係放得下，我呢個此觀法係嘛？我哋真係放得下，睇得開。名利嘅嘢我哋都睇過咗啦，啱冇？因為一切凡係我哋學佛嘅人，我哋要接受呢樣嘢。喺我哋眼前所睇到嘅所有法，都係虛幻嘅，佛家所講。你今日你已經冇18歲嗰種美麗咗啦，點解咧？因為18歲已經過咗啦，係嘛？對我嚟講，我已經冇40歲嗰啲壯年嗰啲咁嘅身體啦，因為我40歲已經過咗啦，明唔明啊？即係等於話，我今日61歲，明年我就冇61歲嘅命咗啦，我已經62歲啦，即係等於話，我哋嘅生命咧。不停咁樣老化，不停咁樣嘅滅亡，呢個係必然嘅過程嚟嘅。
今日俾你贏咗一個，你同一個人爭拗，俾你贏咗，呢個所謂嘅贏又為你帶嚟乜嘢快樂呢？愛你有咩用？我曾經都有憎恨過啲人，因為佢哋對我唔住。自從我學佛之後，我唔再憎恨啦，我唔想幫呢個恨擠喺我心入邊，明唔明啊？我放下啦，呢啲都放下。所以變咗我哋學佛咧，可以令到我哋嘅心清靜咗落嚟，唔再追究呢啲嘢啦，唔追究。甚至我嘅生命過得一日，聽日唔過得，我亦都唔緊要咗啦，唔執着，命都可以唔執着啦。咁嗰啲五欲有咩咁重要咧？好多人好色，好色之後又點樣？係咪？好色之後又如何？可能帶嚟嘅係一層一層嘅悲劇。有一個後生仔，第一次嘅經驗同人哋合劑嗰度玩女，第一次就中咗愛滋病，一次就中咗，後悔一世。點解要後悔呢？因為唔受得五欲嘅引誘，啱冇？其實我同嗰啲飲酒嘅人講㗎。呢個酒嘅味道，你日日飲同樣嘅味道，同飲滾水有咩分別？你個酒係咁嘅味㗎咯喎，日日咁樣飲都係同樣嘅味道，咁刺激嘅，我奇怪喎。新鮮咗，係嘛？我哋成日都話揾新鮮嘢食係咪啱啊？日日叫你食雞肉，你唔厭嘅咩？日日飲酒都唔厭嘅，我奇怪喎，我哋女人。相反，酒人係唔厭嘅。係喎，佢唔飲先辛苦㗎。所以我講咧，戒好重要，係咪？戒。所以各位，應該呢度好多嘅你哋咧都聽過我聽咗我嘅三個應該叫做狂啲嘅過程，都算係幾狂。呢個係第一擺講嘅。啊！正道打擺講嘅。正道啦，係。其實呢個六波羅蜜，我就講咗一次係兩次。兩次啊！所以點樣都好，繼續努力啦，大家。希望可以招來新人。下個星期咧，我會喺度睇下你哋有冇人帶到新人嚟，好嘛？好啦，大家仲有啲乜嘢想分享下嘅？師傅話你之後講嘅咩？得道者啊，你個得道佢嘅定義係啲咩咧？得道者啊，你即係話嗰個係呢邊啊，注釋已經係得道咗啦。得道嘅定義係咩？得道者咧，佢已經係入咗涅槃境界，佢已經入咗涅槃境界。我哋在生嘅人咧，我哋都可以收到涅槃境界嘅。在生人收到嘅涅槃境界咧，叫做古爾涅槃，遙爾涅槃水，遙爾涅槃。點樣叫做遙爾涅槃咧？佢一錯定係咪？佢就入咗禪定咗。通常咧，呢啲入咗定嘅人咧，佢嘅阿賴耶識啊，其實已經離開佢嘅身體咗，已經離開咗佢嘅身體。咁佢呢個離開身體，佢去邊度咧？咁就睇佢嘅緣啦。曾經有得道者，佢嘅阿賴耶識咧上咗極樂世界，所以佢喺極樂世界睇到嘅啲境界咧，就翻咗嚟之後咧，佢就寫咗落書嗰度。所以變咗我哋就睇到人。有啲咧佢就上到去天上，有啲咧佢就係見到觀音，或者佢見到嘅有緣嘅菩薩。去到嗰度咧，佢嗰啲菩薩俾佢開示，
咁樣，跟住佢就走翻嚟啦。有啲咧佢離開好短時間，但係有啲離開好長時間，各種。呢一啲咧我哋叫做係得道者。好遙遠嘅分係咪知道自己幾時會得道者咧，一般上都會知道自己幾時去，係咪預知未來啊？通常會。要入到呢個得道者咧，咁好似我哋講咗嘅呢個所謂嘅八正道，我哋所講嘅呢個摩菩薩道啦，呢個呢個羅面啦嚇，呢啲係修行嘅基礎功嚟，修行嘅基礎。如果你修呢個八真道同埋再修嘅呢個撩婆羅面咧，如果你修得到啦嚇，應該你嘅修行境界咧相當高嘅。就算你唔去到涅槃境界啊，就算你上天啊，你都會上高層次嘅天。不過一般上你修八正道同埋修呢個撩婆羅面咧，應該係出三界嘅。你唔去到四果羅漢，你起碼都去到初果、二果、三果羅漢，一定去到第一。因為你修呢個八正道啦，係咪？其實已經入羅漢界嘅階段。已經可以入羅漢界階段。我講嘅咁樣嘅情節，我講得好輕鬆嘅喎。話你真係做得到啦，我俾你嘅8章咯，你讀熟佢，你照每一行去做，你嚟做人，你真係可以成羅漢。呢啲係佛釋迦佛講嘅，唔係阿葉師傅講嘅。釋迦牟尼佛成佛之後嘅第一堂課就係八正道。你話幾殊勝咧？嗰陣時佢弘法嘅時候咧，5個人嚟聽，5個人聽佢講呢個八正道，5個人聽咗八正道，即時成羅漢，嗰一刻就成羅漢。因為以前嘅人咧好雜念嘅，好單純嘅。佢一講，馬上就入腦咗啦，明唔明啊？嗰啲5個聽釋迦牟尼佛講課嘅人咧，佢本來就係有智慧嘅人嚟嘅，本來就係天上啲人嚟嘅。佢落到嚟一聽釋迦牟尼佛講，佢即時成羅漢，出三界。可見得八正道咧，係咪就係咁殊勝啊？但你做得到，你就係聖人，正見、正念咯，正念嗱，正見、正思維，就係呢兩個正見、正思，真正嘅真思維啦，就考起好多人啦，啱唔啱啊？再加埋正念、正定，你話正語、正明嗰啲，我相信做戒呢啲唔係艱難。但係要入正念同埋正定就唔容易啦，要你心不亂容易嘛，唔容易嘅；要你嘅意清淨容易嘛，唔容易嘅。你做得到，你就係聖人。你正見、正思維、正念、正定，我講呢4樣嘢啦，就係顛非上少啦。就定慧雙修啦，你修得到定慧雙修啦，你啲心陣燈咧好光嘅，好光嘅，邪魔嘅嘢唔容易入侵你。你再由呢個正念正定再修落去咧，就修落波羅蜜咗㗎啦，明唔明啊？你去到禪定咧嘅力量好大。一個層次一層次嘅修治上，呢啲課程咧，好似我今日講嘅呢個課程，我唔知道台出有冇人講啦。但係我10幾年學佛咧，我真係未聽過，呢完全我自己自修翻嚟。
我覺得佢真係好重要，所以我覺得應該攞出嚟分享。因為正法喺我哋今日末法時期入邊咧，甚至出家人都好少講嘅，好少講，冇咩人講正法。所以方法難揾就係呢個道理。其實講課各位都仲好考嗰個講課嘅人嘅能力。不如個出家人係幾好講啊，但佢唔懶係講啊。你講到有頭冇尾咁樣聽到可能飛起嚟，聽到飛起嚟。我聽過一個出家人講打真兜啊，我同你講我聽到瞓覺，講到最尾我都聽唔明白佢講，係咪？所以我成日都同你哋講話，我希望我講到你明白，就係咁嘅意思。因為如果我講得你哋明白，咁我嘅任務就完成咗啦。我講得你哋唔明白，咁我嘅任務係冇完成嘅。所以變咗講佛講正法係一件好大嘅挑戰。我哋又要擔心咩咧？經講錯咗因果。我呢度講嘢，如果我講錯咗，我有因果嘅後果。因為我講嘅嘢脫離咗佛理，我脫離咗釋迦牟尼佛嘅原意，咁樣咧我就有因果嘅問題。所以我又經呢樣嘢嘅喎，所以我家陣寫嘅每一個字喺呢度嘅嚟講咧，一定係依佛理所講，唔敢自己落筆嘅，一定係依佛理所講，咁樣先至唔會走火入魔。我唔會喺講課入邊氹佢哋高興嘅喎，啱唔啱啊？我唔會講你聽晒我個課程咧，係咪？聽生包面啲草面就咁犀利，我冇咁犀利。我冇啲天道教講得咁犀利。聽完一堂課啫，聽生包面啲草面啊，哇犀利啊！佢眼啲眼根啲幾高興。聽阿葉師傅個課程，聽到黑眼瞓都未有報應啊！佢幾唔甘願啊！真係，人哋一堂課就報應，我都講唔到呢樣嘢，啱唔啱啊？所以正法唔容易啊，各位講者唔容易，聽者唔容易。你哋聽得晒咧，你哋都好犀利，係你哋都好有佛緣。希望你哋可以進入修行階段，千祈要珍惜呢一期嘅生命。喺你呢一期生命壽終之前，你一定要達到。呢個就係我俾你哋嘅願望，一定要達到。如果唔係，呢個人生一失，就會有呢句説話啦，人生難得，你就唔知係轉幾多億萬年啦，你先至會再轉翻嚟做一次人。到嗰陣時，你唔知做咩人，我都唔知道。好啦，各位畢業㗎啦，你哋可以下山踢館㗎啦，已經畢業㗎啦。天上嘅天人都羨慕你哋咗㗎啦，可能佢哋都未有機會聽到八正道添。係啊，天上嘅天人啊，好多唔信佛㗎。你唔好以為天上嗰啲人成日信佛啊，唔係。點解天人唔會信佛咧？因為有啲人係信耶穌啊，有啲人信回教啊，有啲人信其他嘅宗教，上到天堂㗎嘛。佢哋唔信佛嘅，所以你上到天上咧，佢哋唔係個個都識講佛理嘅。明唔明啊？因為天上係一個好奧賓嘅地方嚟㗎嘛，你冇宗教信仰，但係你大善大德，你都係可以上天堂嘅，啱冇？所以我講啦，天人唔
係個個都有佛學嘅知識。你啲咁嘅功夫上到去啊，可以踢館添啊！喺廿烏嘅嚟有同你講，犀利㗎啦！你做得到八真刀嘅，冇話圓滿啦嚇，盡量做到就好啦。我覺得起碼啦，你唔出三界，你都可以上到天界。因為八真刀比五戒13更殊勝。你生得八正道，你一定會持五戒十善嘅，一定持嘅。啱冇？好啦，各位睇下，你哋不要忘記寫啲文憑俾你哋。忘記出文憑俾你哋。多謝晒你師傅，多謝你咁耐㗎，講開咁多個都嚟聽，應該全部講咗都年幾啊？有2年幾㗎啦。我呢度講咗3年㗎啦。我哋相差2年幾㗎。你哋對住呢個年紀啊，好難得，好難得。呢個我就會繼續收資料，收集到資料咧，就幫佢編為一啲書，編為一本書。因為呢啲咧，我哋係實踐嘅，即係點解咧？有時要你哋去睇經書啊，睇咩咧？有時你哋都唔容易睇，所以我抽呢啲錄咧，其實都係重點嚟嘅，幾乎係重點嘅安排嚟。好似講心不散亂，意不顛倒，你就去慢慢嘅去思考佢嘅意思。其實你咁樣咧，你就可以明白到呢樣嘢。我講嚟講去，我最希望講2個課程，一個就係念佛法門，一個就係自律事證。呢2個課程我好希望可以講到。係啦，念佛法門咧係有講多種技術嘅，係啊，有多少講下技術。點樣嘅念佛嘅方法咧，先至係最有效嘅念佛法門。